咪叫咩名？多多 B 佢幾多歲啊？ 15，佢睇落好後生，我想問下佢點樣保養嘅？佢出咗街之後開心咗，係啦。曬多咗頭。行多咗咯，佢會落地行啊，咁見下出邊啊，望下嘢啊，佢八卦咧，佢就好開心。佢開心咗好多，其實我哋出咗街1年到啫。獸醫抱住佢，覺得佢開心咗。佢個獸醫係睇到由細喺度大㗎啦。咁嗰個獸醫佢初佢病咧，其實佢攬起佢上身咧，咁都覺得佢係唔係好開心嘅，都好悶咁樣嘅。咁但係去咗街之後咧，有一次同佢去睇醫生嘅時候咧，佢哥哥睇醫生應該話，咁跟住之後醫生抱上身咧，跟住佢就話：咦，佢真係開心咗喎咁樣咯。係啦，獸醫認證嘅呢個係。咁飲食方面有冇話啲咩特別㗎？都冇乜特別㗎，都係因為佢其實細個就有尿道炎嘅，咁跟住之後就食開尿道糧，咁就食到而家咯。咁而家主要都食主食灌濕糧咯，因為佢瘦咗好多，因為舊前年嘅時候佢就鼻竇炎就翻發，咁跟住就瘦咗好多，咁跟住而家就主要都係俾佢食濕糧，佢中意食嘅我哋就俾佢食㗎啦。係啊，開心所以搞到心態係啦，開心啫佢係。心態上好啲就係啦，慳啲啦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